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Ken。我今日邀請咗阿 Anson 啦，我哋嘅活化社客戶啦，上到嚟我哋呢度咧做一個訪談嘅。你第一次上嚟我哋活化社咧，邊度了解我哋㗎？我係嗰陣時候開始有脫髮嘅問題，所以我就好着急咁咧，就喺 Internet 嗰度揾嘅。其實你覺得啦，頭皮同頭髮嘅保養啦，喺之前同而家，你覺得嗰個重要性或者係你會唔會覺得啊，其實都好緊要啊？其實好緊要嘅，因為我都真係嚟咗活化社咧，我先知道原來佢個頭皮係要護理嘅。因為我以前係以為即係總之你有支洗頭水、有護髮素，係咁就已經你處理咗個頭髮㗎啦，每日。咁但係嚟到呢度我先知道原來我係要做咁多清潔啦。你哋最着重嘅就係一定要個清潔啦。咁然之後就係適當嘅保濕啦，同埋你都同我做好多嗰啲spray 啊嗰啲，咁同埋中藥啦，同埋中藥護髮啦。咁我先知道原來我好欠缺營養咯。咁你喺呢一度做療程啦，即係由開始到而家，你最大嘅感受喺呢一度，你嘅感受係點樣嘅？我覺得我係好安心嘅，我喺度做療程啦。咁其實我覺得我由第一次嚟，我已經覺得係㗎啦。因為呢度嘅顧問啦，呢度顧問同事咧，其實佢一嚟已經知我脫髮有幾咁擔心㗎啦。咁亦都同我，雖然佢一定唔會有好 magical 咁同我講話我擔保你一個月裏邊咧一定會有啲咩效果。你哋嘅同事係即係會同我講，總之你 keep 住嚟，我哋會每一次咧都會一定同你用翻最適合嘅療程幫你做咧，咁你可以放心嘅。咁我覺得咁樣比較一個我安心嘅一個答覆咧，咁我就開始有一個喺呢度嘅療程啦。我好中意你哋按摩嗰 part 啦，咁因為我個頭皮先可以放鬆到啦。跟住就係中藥嗰個部分啦，半個鐘頭，大概20分鐘至半個鐘到，即係你哋會用個儀器幫我焗啦。咁我亦都感覺到我個頭髮嗰啲養分係真係開始吸收緊嘅。OK，係啦，跟住係邊一種吸收嘅感覺？即係好似啲天地靈氣注入咗個頭度咁樣係嘛？係，我覺得好似柔潤咗，我頭髮柔潤咗，同埋係睇到啲頭髮係粗咗嘅。係啦，咁呢個係一個好明顯嘅效果。咁同埋跟住你哋開始個療程，你哋都不停去即係改變個幫針啦。咁所以方案啦，咁所以就有梅花針啦，係啦。咁亦都開始用精華啦。咁亦都令到我頭皮開始慢慢適應你哋新嘅療程，咁亦都有更加好嘅效果咯。係啦，即係其實係每一段嘅唔同嘅時間啦，我哋都會去幫你根據你嘅狀況啦，去同你講一啲即係最好嘅服務啦，同埋最適合你嘅服務咯，係咪？冇錯，你哋嘅同事咧喺。因為我個頭皮嘅狀況都有即係 ups and down 嘅情況出現嘅，有時咧就好似又好緊啦，有時又突然間又甩翻多咗，可能我本身工作關係啦，咁所以你哋嘅我有時都會同你同事講好擔心啊，始終我都好似唔穩定咁嘅，跟住你嘅同事係會 comfort 翻我啦，咁同我講你放心啦，你慢慢嚟啦，咁唔使咁擔心㗎咁樣，咁即係呢啲我相信係對一個客人嚟講係嗰個強心針同埋個 support 好緊要，係啦，我一睇咧就係見到係一間社企啦。咁我同埋喺嗰陣時候做呢一個活化療程嘅地方咧，其實唔係好多。咁我覺得有一個 Amy 啦，Amy 佢好創辦人啦，咁佢好有信心喺呢方面咧，係想做呢個 business。咁我覺得佢應該會放好多個即係心血喺呢度嘅，所以我就嘗試啦。Anson 咁好感謝你今日嘅分享啦，好多謝你，即係你係我第一個諗起，即係如果要拍嘢要去成嘅話，第一個訪問我就好想訪問你，因為 Anson 其實係一個同我好有淵源嘅客嚟嘅。點解呢？因為我第一次喺呢間公司去做師傅嘅時候呢，我係幫 Anson 去做療程，去到慢慢我變咗顧問，咁我去 follow up 佢嘅頭髮啦、頭皮啦，咁佢其實都喺我呢間公司入邊，即係做嘢嘅道路上面咧，佢俾咗好多支持我嘅。最後想同大家講，選擇我哋就係選擇支持聽障社群，等每一位嘅聽障技師都能夠透過專業嘅服務展現自我嘅價值。喺呢一度專業冇分障礙，喺呢一度嘅每一次療程都充滿住愛同埋溫暖。活化社唔單止係一間頭皮頭髮專業嘅護理專家，更係一間傳達愛同埋支持嘅聽障社企。多謝大家。